攞個檔口，雙手放低。嗌多次阿姨啊，唔該。搞埋個腳仔，坐好腳，眼睛望住阿叔嚟多次啦嚇，記得啊，連埋把聲音錄俾校長啊嚇，準備，眼睛望前邊，眼睛望前邊先生，隻手咁樣加住啲恭喜發財。1、2、3，阿姨，你哋唔好合作啦，會打死我㗎。你哋合作啲啊嚇，睇下先，眼睛。識唔識字？我呢個遮住肚腩，遮住肚腩仔。喂，好核突啦，唔好講住先啦。你坐低得啦，先生。你坐低得啦，先生。我得嚟請坐啊！因為咧下邊嘅同學我哋都要拎其他牌嘅，所以你坐好啲。冇，好翹埋隻腳先啊仔，得啊得啱啊，遮住肚腩仔啦嚇，你拎我手，我個檔口咧就篤佢個頭啊，遮實肚腩仔，好阿叔睇下邊個冇做好啦，啊？喂，咩事？做咩咁大聲啊？姐姐話咧邊個冇遮住肚腩同埋冇佢肚腩啊？佢肚腩，但係你哋做得好咧，佢就從我肚篤啦。Like this because this one if cannot all shape up. Yes. 打到甩咗個頭髮，好，我哋睇下佢有冇甩晒啲頭髮先。好，我哋今次嚟多個牙醫啊嚇，企實啦，遮住肚腩啦，篤佢先。喂，遮住咗添。喂，嗰度，兩隻手唔好咬住啲須須啊！準備牙醫啊，1、2、3，牙醫。哦，有人冇望阿叔，肚腩個女。係女，肚腩。肚腩。眼睛望住阿叔啊！喂，先生，你隻腳要靚仔啲喎。好，嚟聲俾校長啦，準備遮住肚腩。姐姐幫我睇一轉佢哋邊個整得唔好，篤佢肚腩先。好似都 OK 喎，遮住肚腩，有遮住，有遮住喎，全部都。即係變咗打我啦。打你咯！準備1、2、3，阿仔啊，你要放低隻腳啦。哎呀！我哋今次係我哋試下芝士好冇啊？唔係豬屎啊，係芝士啊，係芝士唔係豬屎。準備遮住肚腩，你捉佢，望住阿叔，走好，1、2、3，芝士。好，千祈唔好喐，好叻，千祈唔好喐，千祈唔好喐，嚟。俾咗個字我先，唔該。好，媽媽幫佢除頂帽落嚟，我哋用隻手拎住先。定係收咗先，跟住收咗。定係如果唔係咧，一橫拍。攞嚟，媽媽幫佢攞頂帽落嚟，佢用隻手揸住，我哋拋咗帽先。拋帽先啊！得。好玩喎！自己戴頂帽，同埋咧，我哋需要得嚟，我哋前排嘅小朋友。拎帽啦佢。前排嘅小朋友請起立，前排嘅小朋友請起立，我哋將前排移過去嗰邊。呢陣取冇出嚟，因為會抌個帽，因為會抌。Pick up. Oh. 前面點解好咗啲人嘅？定係前面嗰排喐，後面嗰排唔喐啊？企翻喺頭先嘅位度。定係前排坐嗰啲小朋友去嗰邊，頭先坐嗰啲小朋友去嗰邊。嚟，好家長 OK 請撤退，俾咗頂帽佢就可以撤退啦。好，企喺度唔好喐啊嚇！我哋要拋帽啊！我哋咧玩拋帽遊戲啊！你哋玩咩啊？我哋係一排。各位係，我哋係一排，我哋前面坐嗰一排起身，啱啱好就將兩條打橫排好咗嘅，嚟企好先。我哋冷靜朋友，揸住你頂帽，你哋係。
你抌上去嘅，飛上去㗎嘛。邊有食㗎？冇嘢食㗎。走咗個人。飛人哋。我哋拎住睇舞先，姐姐一陣教你哋點樣拋舞嘅 ，OK？ 我哋聽姐姐點樣拋舞喎。如果一陣拋到最低嗰個咧，要懲罰㗎。知咩懲罰？聽個寫一集。你咪直接掟落地下，你好想掟俾我掟落直接掟落地下得㗎啦。哇！我哋就當佢輸咁，就喺側邊睇住小朋友玩啦。跟住個指令，拎住指令，條須甩咗唔緊要。我哋家長都有得少少，我哋要等佢哋咧低炒到佢哋炒到我俾佢電話你打。我哋再好，聽住，我呢個係邊個嘅？好，跟住其後，嗱，邊個分咗咧？係一次係交稅㗎。呢個最好嗱，睇住小朋友眼睛望住，嗱，你哋唔準做啊！如果邊個而家隻手，聽住睇住姐姐做。邊個隻手冇補嘅話咧，我哋就淘汰㗎啦。聽住，聽住，陣間咧我要1、2、3就睇下邊一個最犀利，一掉唔掉嘅？掉。打你個友啊！搞掂到，2掉唔掉？3掉唔掉？掉完之後，腳抬高，邊個去執咧就咁樣 ，OK？ 呢個陣間搞你個檔口啊嚇！好，3點就啊！邊個可唔可以去執？邊個執你？OK？ 我嚟走住先。哇！睇下邊一個最勁啦！呢套好緊張啊！呢度褪後多少少？要鬆鬆 OK 啦 ，OK。No, not enough. It's okay lang. 1、2、3。Yeah! Uy! 邊個先？ Oh my God! 邊個最後嘅？喂，一人分你冇咧，有冇掉？嚇！你哋變魔術啊？你嗱攞一隻，陣間叫媽咪分，媽咪有辦法分㗎啦。媽咪問一問就只係呢個㗎啦。豬花喎，跌到喎，全部人都要掉啊！邊隻？你嗰隻喺邊啊？你攞一嘢飛埋媽咪個頭咁大咗隻。飛上都冇啦，飛上都冇你㗎。哇！你咁叻嘅真係真無力。OK。好掟得我假髮。掟得佢假髮。咁飛到我變魔術好啊！企嗰啲，喂，企靚靚先。好 ，round two 啦。哇！識佢哋好似好勁咁喎個樣，好勁喎，係咪？深呼吸再勁啲，吸再勁啲啊！有位先睇下先 ，OK。打住，唔好整人哋個頭。哎，阿嫂，睇下邊個最假啦。第二回合。準備。腳唔喐㗎嚇，唔緊要，陣間一次過整，企好。等等。係啊，執咗啦，唔緊要，喺我度啊，喺晒我度啊。好，你行前啲。爸爸過嚟。聽住啦，準備，1、2、3。好得，啱啱升咗頂帽。哦，呢度咧有啲疏疏，你哋可能揾1、2個家長。Oh my God! 今日小頂帽咧？有啦。係喎。